大家好啊，又係我湯啊。今朝好勞氣啊，好大太陽，所以咧就冇去跑步。咁咧就喺附近嚟講，超級市場買下嘢啦。入到超級市場諗住有優惠，因為佢話咧綠油卡長者咧就減2蚊，每次買嘢嘅話，去到7月再延長咧就機會都好大。咁我諗住，哇，每日2蚊，咁啊1個月就60蚊。1年就720蚊，如果冇計錯數嘅話，你知我成日都計錯數噶啦嚇。咁好啦，咁啊諗住咧又話登記，又話綁呢張卡，一陣間又入 email，一陣間入 iCloud 諸如此類，哇好煩啊！跟住我話小姐你幫我手啦咁樣，咁啊佢幫我入，佢都用咗10分鐘啊，都唔緊要，用咗10分鐘，咁我照等佢啦嚇。誰不知佢話喂唔得喎。原來嚟講入完之後，再要買新嘅嘢，譬如買1-2蚊嘅嘢都好啦，然後先至有呢個2蚊，兼且有贈品。咁我跟住開始都火，佢嚟都嚟啦。你知老人家少少嘢阻我時間成10分鐘，跟住又話唔得，咁你話係咪好煩呢？所以你話老人家學習呢啲乜嘢，嗰啲叫電子嘢幾複雜呢？可能你哋話，你哋唔肯學嘢啫。坦白咁講，我又講個例子俾你聽。老人家有時沖完涼，着翻條褲都困難嘅。如果肥啲嘅話，因為你未到咁嘅階段啊嘛，即係等於我哋睇手機，你話就咁撳入去，跟住聽下就無妨啊。如果你話又要撳呢啲，又要撳嗰啲，嘅眼又老化咗，個人又慢咗。雖然你話一定要學新嘢啊，但係，哇！坦白咁講，你話醫院嗰啲去邊度呢？去睇醫生，一陣間又入呢啲機，一陣間俾錢又係電子嘢，諸如此類，真係煩到你好暈嘅。嗱，我個別啦，你唔好講我個別啦，我個別就去櫃員機呢，就點樣呢？撳錢啊，我唔去嘅，因為我驚佢食我張卡啊嘛。甚至乎好多啲騙徒嚟講，一陣間又話影相，跟住吸咗你啲卡，跟住攞埋你個 password，跟住你啲錢就不翼而飛啦。所以我就要排隊嘅，好傳統，好傳統。甚至乎嗰啲支票機嘅，啲支票機係點樣呢？我直情嚟講唔入支票機嘅，直情喺櫃台去攞錢嘅。嗱，咁你話我係咪好脫節呢？我話俾你聽係，但係我係好早18歲已經玩無線電，跟住玩電子嘢，跟住啲手機，我不停嘅手機，不停嘅 BB 機，不停嘅電話、電腦。我都好先進嘅，但係因為一個人去到某個年紀，佢就唔想搞咁多嘢，唔係唔識嘅問題，唔想夾硬要學。仲有一個問題係要用神，我不如聽下音樂好過啦，係咪？我即係希望係要簡單化，唔想咁複雜啊。咁我明白社會係進步嘅，但係進步你都希望做一啲軟件，做一啲方法，係令到啲長者係容易啲。係漸進啲，或者係令到啲人吸引佢。如果唔係，否則嘅話，我哋做開嘢嘅，一路都幾廿年都做嘢嘅，都覺得煩嘅話，你話一個唔做嘢，完全唔接觸電腦嘅人，更加唔識啦。梗係啦，人老精鬼老靈，你估我哋傻嘅咩？我哋啲戰後嬰兒，而家香港隨家都係啊，個個都有知識。個個都有閱歷啊！你話拒絕學習啊？講真，你話喐下個腦，你話睇電視，我哋好少睇嘅，因為單向性啊嘛，睇電視。你話玩遊戲就會互動式，會增加自己啦，係咪？甚至乎你話打下麻雀，咁我唔中意賭錢嘅，唔中意打麻雀。咁有啲人咧打麻雀都係娛樂嘅啫，未必一定賭錢。咁啊，幫咗一個互動咯，係咪？甚至乎，譬如你話睇 YouTube 聽 YouTube，我就 YouTube 啦，我嚟做咩呢？我嚟催眠曲啊，大佬！有時呢，揾咗啲節目聽下聽下，10分鐘到啦，就會瞓覺啦，好舒服噶啦。咁如果日頭得閒咪聽翻咯，因為 YouTube 擺喺度，隨時幾時聽都得啦，係咪？咁仲有一個問題，你話叫我哋去用神要學嘢，雖然你話退咗休啊，冇咩急躁要去做啊，咁但係都要篩選擇性噶嘛。即係好多老實講，就算你睇 YouTube，你都睇個主題，睇個
講者各方面，唔好講話營唔營養啊。有時因為點解咧？係嘥咗你時間噶嘛，睇咗唔啱嘅劇集，係咪？咁所以唔係我哋蠢，唔係我哋鈍，唔係我哋慢，唔係我哋唔肯學習，我哋係篩選。等於我最近又執屋啊嘛，執咗成年啊嘛，咁啊抄翻啲錶出嚟，好多錶。我琴日已經抌咗好多錶噶啦，經已都嗰啲錶100幾十蚊，有啲10蚊8蚊，唔係多嘅，好簡單。有啲停埋電我都費事再整啦，話俾你哋睇睇啊！有幾隻都停晒電噶啦，我都費事換啊！仲有一紮，講真，我已經送俾人又好，點都好，有啲係部分我哋睇唔到啊，就唔到啊！即係我有啲部分已經係送啲俾人哋噶啦，經已咁即係話，其實我哋而家咁嘅階段，即係我講我啊，乜嘢都冇所謂嘅。以前我啊好多戒指啊、啲手鏈啊咁樣，而家都唔需要啊，簡簡單單。因為去到某一個階段就係要簡單就係福，即係簡單啲，飲食都係簡單，係嘛？飲下清水，跟住唔好話鹹魚白菜啊，真係係嘛？即係最主要係簡單為主，真係唔好複雜，唔好煩，就係咁樣啦。嗱，今日牢騷啲，有感而發，咁啊講住少少嘅話題，咁下次有乜嘢再同大家分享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